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神湯 KCYTHK。咁我哋今日要同我哋嘅全澳門第一齊嚟玩我哋嘅競爭者。咁我哋今日同佢哋單挑先。打刀啦！嚟打一場刀，我要練刀啊！哇！非常之勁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澳門第一啦！我哋咧今日咧就嚟出去一齊打下啦。OK， 我哋直接飛過去啦 ，Go Go！ 俾好多人，唔記得啊！Oh my gosh! Yes! 我哋竟然，我哋嘅澳門第一可以同一個就嚟200呢嘅，同埋一個就係300呢嘅都打贏咗，真係溜啊！畫質要教，睇到我就〜咁各位觀眾，咁我哋今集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看啦，大家記得訂閱我，記得訂閱我，記得按讚，記得俾個 like， 跟住仲有記得分享給你的朋友和你的家人們，就是所有人啦，就係記得分享呢條片俾大家，就係你朋友啦，所有人啦。咁我哋記得要睇晒成部片啦。要看完整部影片，咁我哋今集就喺度 ，Goodbye everyone，耶！